食住其實差唔多，廣東旅遊更超班。大家好，我係廣東旅遊嘅豪仔，今日為大家推薦線路團號 LGS015，甘肅、青海、敦煌、張掖、莫高窟、絲綢之路大環線、天空之鏡、茶卡鹽湖、大柴旦、翡翠湖純玩8天團嘅。咁我哋呢個行程最大嘅一樣嘢就係咩呢？純玩不購物，絕無自費，可以俾大家自由享受最好嘅旅遊樂趣。咁其中呢，我哋行程當中，好似我哋呢個特別升級咗呢個2+1嘅豪華座椅旅遊巴。咁呢個嘅話呢，就會俾大家坐車嘅時候更加舒適啦。咁我哋有我哋嘅優質之選啦，全程純玩無購物，保證充足嘅遊覽時間，而且最緊要仲特別升級咗我哋嘅烤全羊特色宴，每席1隻羊，呢個好緊要啊！我哋仲會去到我哋嘅最美丹霞，包門票暢遊中國國家地理雜誌，被評為我哋最美嘅丹霞地貌，張掖七彩丹霞風景區，同埋我哋嘅藝術寶庫包門票及觀光車暢遊世界文化遺產莫高窟，欣賞我哋入邊嘅9層樓、3層樓藏經董，深入了解我哋嘅歷史文化，同埋會去到我哋嘅青海明珠，暢遊中國最大嘅內陸湖泊及呢個鹹水湖青海湖啊！喺入邊觀賞藍天白雲、雪山映入湖中，同埋我哋嘅綠洲奇景。包門票暢遊我哋大西北奇景鳴沙山，同埋呢個有沙漠第一泉之稱嘅月牙泉，俾大家可以美景盡收眼簾。咁當然少唔得，我哋會去到我哋嘅茶卡鹽湖啦。呢個係被譽為我哋嘅天空之鏡，企喺我哋嘅湖上面嘅話呢，好似成個人倒影喺我哋嘅成塊鏡上面嘅，俾大家影出十分美麗嘅相片。咁同埋我哋嘅大柴旦翡翠湖啊，咁多地方，聽起身係咪好心喐呢？心動不如行動啦！快啲叫埋你哋嘅親朋好友過嚟一齊報名啦！